豬。哎呀，呢隻小狗得意啊！小白係真係白。我哋浪協咧，其實咧主要咧就係做前線嘅救援工作，咁咧就專係去救一啲咧流浪動物嘅，咁啊貓啊狗啊嗰啲喺街上邊啊喺山上邊啊受咗傷啊有病嗰啲，我哋就去救嗰啲嘅。咁我哋救咗佢翻嚟之後咧，咁啊帶佢睇醫生啦。咁醫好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要幫佢揾屋企啦。就算喺揾緊屋企嘅期間，未有人領養都好，我哋就要照顧佢一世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啲狗咧就只會越嚟越多、越嚟越多咯。咁但係我哋個空間有限㗎嘛，呢度地方細啦，狗場嗰個地方亦都係爆晒棚啦。咁如果多啲人同我哋領養咧，咁我哋有多啲位咧就可以救多啲啦。咁主要都係咁。咁所以其實呢度每一個小朋友咧，都係曾經受傷啊，或者俾人懷疑啊。佢大部分都係狼狗喎，好似佢全部都唐狗，全部唐狗咯。呢個俾車撞到，捲咗落車底，佢好大命，清清咯，係啦。佢當時喺清水灣道俾架車撞到，捲咗落車底，咁咧佢本身已經打橫瞓咗一條馬路度啦，咁跟住自己後尾企得翻起身，企咗上去行人路嗰度，咁就但佢好乖喎，唔走喎，咁跟住之後帶佢睇醫生，佢好彩，即係。淨係啲皮外傷嘅啫，即係淨係啲皮外傷嘅啫，咁就冇骨折冇剩咯。不過佢而家仲好彩啲，啱今個禮拜有人睇中咗佢，佢有屋企啦，佢有屋企啦，好啊，恭喜晒！清清有屋企。咁咧，我哋呢個復康領養中心咧，咁復康就係其中一個功能啦。咁其實過往我哋救咗翻嚟嘅小朋友，要喺醫院留院期間咧，咁其實可能有啲唔係好嚴重嘅，可能每一日淨係姑娘去洗傷口啊嗰啲咁嘅留院嘅小朋友咧，我哋就將佢接咗翻嚟我哋嘅 centre， 咁咧就由我哋自己去幫佢洗傷口，做一啲簡單嘅護理，咁咧就起碼可以慳翻啲住院錢啊，咁就同埋我哋其實一隻狗嘅住院費用已經夠呢個 centre 嘅租金啦，咁但係我可以擺多好多隻狗去，所以就慳到好多錢啦。另外就領養啦咁等啲人方便過嚟睇啲小朋友啦，幫佢揾到屋企啦因為我哋始終我哋個狗場喺龍鼓灘裏邊太遠，冇人願意入嚟嘅，同埋啲義工咯，即係好似我哋啱啱過嗰個星期日就一個 walk dog 嘅活動咯，就係等啲義工教佢哋點樣去放狗啦。又俾啲小朋友可以出下街啦。同我哋放狗，佢哋全部啲放狗嗰啲狗仔，呢個就義工嚟。所以就係每日嚟同我哋玩放狗。都唔係，因為佢哋都要翻工，咁就佢哋都唔可以每一日出到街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有義工嚟幫手咧，就可以即係真係帶佢哋去 walk 下咯。但佢得意啊！你收留佢啦。呢隻唔係，嗰隻唔係，嗰隻有，呢隻另外一隻嚟。喂，你收留佢啦。聽埋呢度。隻貓佢唔抵得啊佢。我知佢唔抵得，但係我會保護佢咯。佢有添。嗱咁咧，你見到我哋 shelter 呢度其實都有成180隻狗啦。其實佢哋唔係好幸福嘅，就喺呢度生活。我哋最想佢就係可以入到屋。如果你哋每一位能夠領養佢，等佢哋有個幸福啲嘅屋企，唔使喺度
夏天熱，冬天即係冬天又好凍咁樣嘅時候，真係多啲去考慮下領養佢哋啊，唔使買狗啊，佢哋都好乖嘅。咁同埋，當你哋如果真係領養咗啲小朋友之後，我哋又可以騰出一個空位，又可以再救多啲翻嚟。但係如果冇人去領養，我哋呢度個 shelter 飽和咗，我哋就冇能力再去救更多咯。我好開心今日跟到天使後援會嚟參觀呢個狗場，我見到負責人，咁佢照顧得啲狗好好，但係咧佢哋需要一個家。咁我希望佢哋有一啲善心人士係可以交出你哋嘅愛心，或者領養佢哋，等佢哋有以後有幸福嘅生活過。如果唔係有佢哋捐糧咧，我哋每個月起碼5萬蚊啦，買糧都起碼。係你出邊啲狗主，如果你買呢個佢哋呢個，即係如果買佢哋嘅品牌，佢哋只要售出2 kg， 佢哋就會捐1 kg 嘅糧俾各個嘅商戶咁樣咯。一陣間先開估啦。好，我哋入去。